係啊啲。好，得㗎啦。好。好，各位，我哋依家咧就喺 Corner Book 洗車場嚇，咁我哋咧依家就排緊隊，就準備入去洗車啦。咁咧大家見到啦，呢一度嘅洗車咧就佢係另一隻款嘅，平時嗰啲就閂晒門，咁啊就有條軌道，咁就係睇唔，我哋外邊又睇唔到裏邊嘅，但係今次係睇到裏邊大概係點樣洗車咯。係啦，咁啊見到好似有啲花灑咁樣喺度喐下喐嚟喐去啦，係咯，好得意啊！入去嗰下係咁，唔緊要，都唔使。得。係啊，影人哋點洗車啊？而家。This way 得。以前要咁教，有咩咧 N 就急，好凍係咪好凍？少少咯。得唔得？我哋。OK， 得。如果太凍咧，你個刮出嚟，個刮係咪啊？你唔好廣播吹到嚟。哦，好啊。咁啊，冇啲有冇？好啲。哇，好勁啊！勁㗎，勁㗎啲，勁㗎唔可能笑嗰啲嘢。好似水炮咁。Yep。會唔會吹埋㗎？吹乜嘢？即係吹乾架車啊！前面俾你閂入邊吹乾。哦。佢嗰啲好大嘅 heat 去吹，你慢慢跟住。哦。唔使急。今日好多人，今日好多人。趁夏天洗。洗佢先。咁係最好喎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部車做工業啲。用機洗好過自己洗。我唔知點解香港冇呢啲。係咯。香港係一個刻薄城市。唔知人哋好先進嘅，搞掂翻嚟搞唔到嘢。你上去山就變翻今日好多山，好山頭。係咯，快啊！係叫人哋咧移晒上面嗰啲嘢。係啊，因為一陣間降㗎啦。係啊，會㗎。
你見係41秒分鐘嚟嘅啦。係咯。我睇下 zoom 唔 zoom 到埋佢好啊先。，你慢慢。係影唔到㗎，呢啲太淡色啦，唔緊要。輪到我哋啦！係。哇，好勁啊！睇下，哇，好勁啊！好犀利啊！啲好，唔得㗎。好冇人識。我好耐未玩過。OK，咁可以。得啦，唔好理。嚟洗啦，開始啦。啊！我花灑嚟啊！越嚟越大水啊！唔使擔心水晶球。唔緊要。你嗰邊啊？係啊。阿夫姐第一次都試。係啊，第一次。嗰粒先有。體驗。係啦，嗰粒先有。啊，鋪滿晒啲。係啦，鋪滿晒啲。洗車用嘅洗潔精。跟住點咧？跟住佢咪再洗咯。係啦，跟住有咩意我勁？佢洗啦。你等啊，等住俾佢開水。係啊，開水啦，開先啦，打啦，打啦，打啦，哇！哇，好刺激啊！打一打另外一係啦。哇！點咁嘅？係點解咁嘅？哦，洗上面啦！哇，好勁啊！好勁啊！哇！誒，洗晒衫。係咯，我洗晒啦，超乾淨啊！乾淨。開始超乾淨。好啦，嚟呢邊。哇，好正啊！高清版洗車。嗱，第一次洗未完嘅喎，好。仲未完嘅喎，再 polish 即係整靚佢。哇，好靚啊！周圍都係藍色啊！佢呢啲唔知 polish 嗰啲，好似藍泡泡。係藍。係啦，藍零。周圍都藍色。洗啦，係咪好靚咧，阿富仔？好靚。係咯，咦？咩嚟㗎？呢啲係我嘢洗車啊！洗車啲油嚟啊嘛！啊，洗車嗰啲化學劑。喺度聽下咁樣咯，哇！哇！我發覺自己好似去咗啲海洋公園。係啊，好玩㗎！係啊，好玩㗎！嚟㗎，OK 㗎。係啦。OK 㗎。係啊。仲要清得先。係啊，清多次。哇！徹底乾淨。機㗎，呢啲好用㗎，呢機好過嗰啲大機。哦。我啲機仲好。咩大機啊？即係嗰啲大機拖有嗰啲機好麻煩。哦，即係好似香港嗰啲新孖車廠咧，唔得㗎，嗰啲好麻煩。嗰啲好鬼多刷咧，刷完架車差唔多就係冇咁滯嗰啲。係啊。哇！聞到好香嗰啲清潔劑味啊！走啦！哇！依家輪到係啦，我哋咗啦。吹啦，叫 air drying。你見到呢度就得揸啦。係喎，哇！好多管啊！
驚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我細佬驚驚啊！係啊，佢用好大嘅強風吹。好大風喺出邊啊！唔使驚，唔使驚。我出站唔先啦。好啊。好，得走得。好嘢！我哋啦，完咯！哇，好乾淨係咪啊！啊好，走得。好乾淨啊玩完。玩完啦， Hello。好乾淨啊！好，我走啦。係啦，啊，講晒。好乾淨啊耶耶！我都係同佢講啊，喂，我洗車啊，幫我洗埋車啊。啲腰家洗乾淨晒啦。啊，係。哇，好高清啊！好清啊，而家。